注意啦，千祈咪少睇呢3樣嘢，佢係個萬能嘅配方，你花再多嘅錢都買唔嚟㗎。將佢哋冚唪唥倒落清水度，解決咗家家戶戶嘅煩惱。嗱，前幾日5月5號就已經立夏㗎啦，正所謂順應時節，以食養生。咁今日老王就用呢3樣食材分享一道最啱呢時候食嘅健康美食，你哋認真睇好啦。首先準備30克嘅紅豆、30克嘅薏米同埋30克嘅綠豆，冚唪唥倒埋落去清水入邊，先將啲唔靚仔嘅揀佢出嚟，跟住再加翻1匙羹嘅鹽，清洗乾淨。嗱，喺科學食嘅角度嚟講咧，呢3樣食材含有豐富嘅維生素、膳食纖維、蛋白質等多種營養物質，所以將佢哋合理咁搭配埋一齊，可以起到營養互補作用，對我哋身體好處多多㗎。而寫飛啦嘛，洗乾淨之後咧，我哋撈佢出嚟，用溫水浸佢1粒鐘，咁樣陣間煮嘅時候咧，啲豆就更容易煮熟煮透㗎啦。趁住呢個時間咧，我哋準備50克嘅西米。好多姊妹話煮出嚟西米入邊係夾生嘅，咁就可能你下邊嘅小技巧冇把握到位啦。嗱，重點1，我哋煮西米嘅水一定要足夠多，唔係嘅話啲西米就好容易黐埋一嚿嚿噶啦。重點2，我哋一定要等水滾咗之後再將啲西米倒埋落去，全程開大火，等鑊入邊嘅水咧一直保持滾嘅狀態，煮翻佢15分鐘，然後再關火，冚翻個蓋，焗佢15分鐘左右，直至到啲西米完全透明晒就可以噶啦。大家睇睇，係咪好靚咧？粒粒都好似玻璃珠咁樣晶瑩剔透啊！然後我哋再過一輪凍水，咁樣啲西米食起身就更加 Q 彈，而且仲唔會黐粒粒添。各位哥哥姐姐們，老王將自己終身受益嘅食養小技巧毫無保留咁分享俾大家啦，不如幫老王點翻個免費嘅小紅心，關注支持下咧，唔該晒大家，祝你身體健康。而家啲豆都全部浸發好噶啦，我哋倒翻個均勻鑊度，全程開細火，不斷咁翻炒，一路炒到啲綠豆薏米有少少變金黃，同埋紅豆亦都變成暗紅色，咁就可以轉入個砂煲度啦。跟住再加入提前洗好嘅氣心蓮子、20克嘅小米同埋1000毫升嘅大滾水。我哋千祈唔好中途加水，以免影響嗰啲豆嘅口感同埋營養釋放我哋冚蓋大火煲滾之後咧，再轉細火慢慢煲佢50分鐘。呢度仲有個小細節，我哋煲嘅時候咧，記得要時不時咁攪一下佢，防止佢黐煲窿底一路煮到啲豆開晒花啦，我哋就加翻適量嘅黃冰糖，再將啱先煮好嘅西米倒埋落去，繼續煮多3分鐘，直至啲冰糖完全融化就可以食得噶啦。呢個就係民間流傳嘅食養小妙招立夏粥啦。每次我老婆感覺自己濕濕地個重，喉嚨掟好似噴晒火咁，老王我都會煲翻呢味粥俾佢飲噶啦。一個禮拜飲翻佢2-3次尤其午飯之後飲特別好噶。老婆，立夏粥煲好噶啦。哇，我最中意噶啦。真係濕水麵包冇得彈，正特別而家天氣越嚟越熱咧，整翻碗呢個立夏粥食真係特別舒服。嗱，各位姊妹，快啲嗱臨收藏起身，整俾屋企人嘆下啦。